大家好，咁我哋今日咧就會去新開嘅2號客運大樓啦。咁我哋而家首先咧就搭咗車去機場先啦。咁我哋而家快啲上咗車先啦，因為有車啦。我追咗呢架 R train 先，有冇位咧？得，點解有冇位啊？行啦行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搭緊東鐵線啦，我哋就搭去紅磡啦。咁之後就會轉屯馬線，再去南昌，跟住南昌再轉東涌線啦。好，咁問下啲人有咩嘢講先。喂，你對機場2號客運大樓有咩期望或者有咩感覺呢？可以improve 下嗰啲服務啦，同埋咧冇咁多人投訴啦，係咪？同埋有舒適嘅旅程啦，捉旅客，咁我都非常開心嘅。咁你又有冇咩特別期望啊？對呢個2號客運大樓？都係希望大家享受旅程咯，可以。好，咁嗱，我就覺得最重要係個冷氣啦，要夠冷氣啊嚇，如果唔係真係熱死啊夏天。不過見到啲相都好似整得幾靚咁，所以就都應該用呢個2號客運大樓嚟上飛機咁樣，就會真係舒服啲嘅咁樣。咁今日大家都唔使希望我會跑到啦，真係，因為咧我其實琴日咧我啱啱整斷咗個舊眼鏡咧，我而家仲未習慣我呢個新眼鏡，所以就一跑就仆街㗎啦，所以我今日都真係跑唔到啦。不過應該入邊都唔需要跑嘅，架 LRJ 都走咗啦。哎呀，我打屯馬線見到你啱啱起飛，今日應該唔需要跑嘅，所以就都好啲。下一站就青衣啦，嗱呢度就係荃灣過青衣嗰條橋，見到嘅龍運喺度啦。咁跟住再過啲前面就係青衣城寧浩景灣啦。咁我哋就準備搭機場快線。往機場同埋博覽館嘅列車即將到達。前往機場和博覽館的列車即將到達。The train to airport and Asia World Expo is arriving。我哋就睇下而家呢架係咩車嚟㗎啦。我機場快線都有架最中意嗰架，因為我次次遊車河都唔知點解搭到嗰架。咁首先呢架車序就係059啊嚇，好好聽嘅 CarTrain 摩打聲。咁佢車廂編號係咩呢？呢架又係我又搭到呢架啦 E102K402，次次遊車河都搭到呢架嘅。嗱 E102K402啊，次次都係佢啊。好，我坐小蠔灣車廠嗰邊。而家就啱啱喺青衣站發車啦，搭緊機場快線去機場。好，前面呢個就係未來嘅東涌東站啦，咁佢就會2029年開通啊嚇。不過我哋而家就準備轉入去機場嗰邊，所以就會同東涌線嘅路軌分開㗎啦。我哋就已經分開咗啦，嗰邊就東涌線，見唔見到嗰啲幕門？嗱，未來車站啦嚇，咁就未起完嘅，所以就要等多幾年啦。列車即將到達香港國際機場。1號客運大樓位於左邊，2號客運大樓位於右邊。落車嘅乘客請記得帶走你嘅行李。往博覽館嘅乘客請繼續留喺車度。
列车即將到達香港國際機場。1號客運大樓位於左邊，2號客運大樓位於右邊。下車的乘客請記得帶走您的行李。前往博覽館的乘客請繼續留在車上。We will soon arrive at Hong Kong International Airport, where Terminal 1 is to the left and Terminal 2 is to the right. Please ensure you take all your baggage with you. Passengers for Asia World Expo, please stay on the train. 咁我哋一陣間就落車轉右啦嚇，因為正常我哋係轉左嘅，不過而家新開嘅2號客運大樓呢，我哋就轉右噶啦。咁嗰邊就係舊嘅1號客運大樓啦。請由左邊車門落車，前往1號客運大樓，或由右邊車門落車，前往2號客運大樓。機場，請從左邊車門下車，前往1號客運大樓，或從右邊車門下車，前往2號客運大樓。Airport. Doors will open on the left for Terminal 1 and on the right for Terminal 2. 新開嘅2號客運大樓就喺我哋嘅右邊啦。攞翻袋先，哎呀！喺右邊啊！哇！真係幾靚啊！呢度呢個呢就係月台位啦，咁就幕門呢啲全部都係新嘅。咁就睇下呢度呢又有個客務中心啦。嗱，呢度就有啲迪士尼線嘅1:87模型，同埋有晒4隻公仔啦。跟住呢邊呢，就仲有啲回力車同微影嗰啲啦，咁咪仲有我之前用嘅港鐵水樽。咁我哋就影埋我哋呢架車走先。佢呢邊呢係開晒兩邊門㗎嚇。嗱，呢個行李車幾新淨啊！影埋佢發車先。其實對面呢係未閂門嘅，見到企後少少，反光唔知見得清唔清楚啊？好，對面都閂門啦，咁佢就準備發車。好，咁冇咗架車呢，而家就見到呢個位係好似彩虹站中月台咁嘅，兩邊都有門啊，睇到過對面嘅。咁我哋而家就行過去呢邊睇下啦。咁我哋而家就一路跟住嗰條橋就行過去check in 嗰邊啦。咁我哋今日都係嚟參觀嘅啫，搭飛機都其實講真，我搭飛機都會翻去 Terminal 1嗰邊，因為好似國泰唔會搬過嚟呢邊嘅。咁我應該都唔會有機會過到呢邊㗎啦。不過之後如果搭啲其他航空公司就睇下會唔會。不過我真係超級少搭其他航空公司。咁呢條橋呢就整到好闊啦，周圍都整得幾靚啦。咁呢度我後邊呢就係嗰個月台啦。咁佢見到呢度呢，
側邊佢係加晒呢啲藍色 LED 燈咁樣嘅。咁成個2號客運大樓都比較闊啊。咁我哋就行呢個電梯啦。嗱，後邊嗰度呢，就係機場站嗰個標誌啦。咁行到過嚟呢邊呢，就有第2條電梯啦。咁我哋先去到check in 嗰邊嘅。咁都行得比較遠啊，1號客運大樓都唔需要行咁遠嘅好似。哇！呢度呢，就真係闊啦，呢個位。佢係講真係比較似內地嘅機場多啲嘅，呢度係。咁上面嗰度呢，就係有巴士過啦，即係應該新巴士站嚟㗎呢度。咁啱啱見到背景有架國泰777-300ER 起飛啦。哦，咁一路行，喂，仲有成大眾嗰啲新嘅裝修味。好啦，嚟到2號客運大樓咯喎。嗱，呢度就有個今日2號客運大樓check in 嘅航班喺度啦，同埋仲有個牌喺下邊。呢度就係1號客運大樓嗰啲嚟嘅。咁我哋而家呢，就行過後邊嗰度睇下先，因為好似有啲鋪頭喺後邊嘅。反車！好，我哋一路行。因為嗰個咁大個空位係咩嚟嘅？我主要係想嚟睇呢個位啊。哇喂喂！哇喂喂！咁我哋咧頭先跑咁快咧，係去睇咩咧？就係為咗睇呢個啦。咁呢個咧就係2號客運大樓特別嘅一樣嘢啦，就係佢喺呢個玻璃嗰度咧就加咗一個唔知咩 LED 咁樣啦，類似咁啊，整到好似幾個魚缸咁樣啦。我覺得幾好啊！呢度真係。咁呢度就係嚟講嘅。呢度入去就係應該落去下邊有條地底隧道過返去 Main Terminal 嗰邊㗎。最少我聽人講係咁啦。跟住呢度呢，一路影過去都幾闊啊！啲好正嘅嘢喺度。咁我哋而家呢，就上去巴士站嗰度睇下呢個新嘅巴士站點樣啦。咁佢呢度好似前面直上就去到㗎啦，又好似有個新嘅噴水池喺上面。哇，其實呢度呢，講真都而家唔係太多人咧，都比較靜咯而家。我哋要上斜啊，嗰條斜路都幾斜啊，好似要多啲 momentum 啊，你知唔知？哇！哇！好，出到嚟啦！而家 A41都停呢度啦喎。我哋過去有可能要還翻架車先喎。睇塞唔塞到咯呢度。哇！真係應該對，要還翻架車。係咯，拎走你嘅袋，我哋還翻架車好啲。哎呀，還翻架車先啦，唉，唔得。俾你撞完之後，而家翻車床。係翻車床，退役添啊！410。哎呀！翻車床你都撞啊！咁而家咧呢度就係啲車轉入嚟呢個2號客運大樓嘅一條橋嚟嘅。咁好似而家就影到啲中跑道起飛嘅飛機啦。之前1號客運大樓影得冇咁清楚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出咗嚟呢度啦。咁我哋就呢個位就可以又影到巴士，又影到飛機嘅。咁而家就有架 A6 過緊嚟，咁我哋就影下佢啦。都幾正喎！呢個位暫時未有太多車。
驚 City Flyer 㗎，其實我唔知個車嘅有時。咁我哋而家就影咗陣巴士啦，影咗陣飛機啦。咁我哋就翻去2號客運大樓入邊，因為咧我哋見到嗰邊好似有條橋係通往博覽館嘅。咁我哋就行下嗰條橋睇下佢點樣嘅，因為博覽館嗰邊我都好耐冇去過。喺之前舊2號客運大樓嘅時候咧，我先有去嘅啫。而家都一路都冇再去過啦。咁我哋就行過去先而家。呢度仲有好大陣嗰啲新嘢叫咩？新建築物嘅味啊嚇！咁呢度就係未開嘅呢個，所以就應該淨係俾條通道你過嘅啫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就喂，等，下咗，哎呀，哇！我都喂，唔係啊，因為佢個電梯咧差唔多停咗咧，慢到差唔多停咗，我睇唔到咧，我直接行咗過去。我都話我換咗眼鏡，我睇唔到嘢㗎啦。哇！而家咧博覽館站呢個位咧就睇到最遠嗰條跑道啲飛機降落添㗎，啱啱有架睇唔到嘅太陽，不過呢度咧就見到有飛機降落嘅，係。跑步機咁我哋而家行咗去博覽館站啦，頭先，跟住就再行翻嚟2號客運大樓啦。咁我頭先都係去參觀下新嘅楞住博覽館嘅呢條路啫。咁其實都 OK 嘅，佢之後開就應該會開翻勁啲㗎啲冷氣。而家暫時冷氣就唔係好夠啦，不過。咁我哋而家就落翻去下邊嗰層先，因為呢度都仲有下邊嗰層我哋未參觀嘅。咁我哋而家就搭緊 lift 落去啦，咁我哋就準備睇埋下邊嗰層，咁睇埋下邊嗰層就應該都差唔多走㗎啦。咁我哋就一陣間搭翻機場快線出翻去青衣。好，到下邊嗰層咯，睇下咯。我出先。我諗下邊咧就睇到有好多嘢都仲未係開嘅。好多嘢都仲未開啊！下邊呢度，咁嗰邊咧就仲係攔住㗎啦，同埋係真係冇上面咁靚嘅睇落。咁下邊就有好大間71啦，咁跟住就有地底咁樣穿過去1號客運大樓嘅，跟住就有個呢度 food court 嚟嘅。咁大家記唔記得呢度？呢度咧就係有個 USB 插電嘅。同埋下邊呢度咧就仲有個3腳插喺度嘅，所以坐喺度都可以插電。仲有呢度咧，俾人晾嘢嘅，咩都晾得嘅，應該唔會斷嘅。哇！哎呀，又係咁，要揼掣啊！要揼掣！喂！救命！唔係，喂！做乜仲多咁快啊？我已經控制唔到，邊度還車啊？咁呢度就係2號客運大樓嘅月台啦，即係往市區嘅月台。歡迎乘搭機場快線，本班列車前往青衣站、九龍站同香港站，祝各位有一個愉快嘅旅程。歡迎乘搭機場快線，本班列車前往青衣站、九龍站和香港站，祝各位有一個愉快的旅程。Welcome to the Airport Express. This train will stop at Tsingyi, Kowloon and Central Hong Kong. We hope you have a pleasant journey. 下一站青衣，下一站青衣。Next station 青衣。咁我哋就而家搭緊機場快線返去青衣啦。
咁大家又有冇咩感受啊？對呢個2號客運大樓？我覺得都係即係同1號差唔多啦，但係即係好似空曠啲咯，啲位置係啦。好，Angus 有咩感受啊？對2號客運大樓？今次我覺得係咯新體驗咯，即係第時如果搭去 regional flights 咧，都會去2號客運大樓，即係新嘗試咁樣咯，係咯，都幾靚啦。好，咁我自己呢，就覺得2號客運大樓呢，佢個設計係幾好嘅，特別係天花啦。咁佢同1號客運大樓呢個設計都係好唔同啦。咁其實係真係兩個唔同嘅感覺嚟嘅。仲有佢新嗰啲燈呢，就整得好光猛啦，周圍又好闊啦，所以其實如果你係去2號客運大樓 check in 嘅話呢，都幾舒服嘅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就記住 like 同 subscribe， 咁我哋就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本日もサフィール踊り子をご利用くださいまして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。